我都唔係抽中嘅，我呢個名額。有你要朱古力奶好啦，雪糕咧？雪糕、雪條喎，你要雪糕定雪條？你要雪條啊？你中意雪條？我陣間同侍應生講，你講俾佢聽你要咩？佢嚟啦，哥哥喺度啦，哥哥喺度。麥樂雞，即係午餐啊！有咩啊？朱古力同埋成條。咁你都知道啦，黃主任佢話啊，除咗你抽中獎中獎可以咧參加呢個嘅星級飯局啦，原來仲可以做服務，可以參加星級飯局噶嘛，係咪啊？服務有咩崗位啊？仲知唔知啊？係啊，餐廳經理啦、侍應生啦，仲可以做樂師啦。喂，廚房要唔要人㗎？其實知唔知㗎？廚房都好似要人幫手嘅喎。咁啊，邊個喺廚房煮緊嘢食啊？麥當勞。哦，咁咧食物通常就我哋就買咗翻嚟啦，咁但係都要擺喺個碟度啦，上菜啦。咁其實咧，仲有好多嘅老師啦，同埋咧校務處嘅姐姐咧幫手嘅。我哋一陣間咧多謝佢喎，記得㗎，記住咯喎。光榮歸父及子及聖神，起初如何，今日亦然，直到永遠。阿們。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。阿們。跟住個阿婷先，阿婷，我知道你好似前排搬咗搬到好遠喎，係咪？而家翻學要用咩交通工具啊？巴士。要幾耐啊？15到半個鐘。我要15分鐘都得啊？係咪？嚟學校嗰陣時就，因為佢冇喺嗰個地方交嚟交去，所以就快啲。哦，嚟嗰程就好直接嘅，係咪？放學嗰程就可能多啲層係咪咁啊？你仲要照顧埋阿妹嗰個，係咪啊？阿妹會聽你話，你兩個好好感情喎，成日拖住走入嚟校嘅喎，係咪啊？咁次神跑咧都見到你同爹哋啊，又多謝爹哋啊嚇。咁啊，神跑你中唔中意？中意。點解唔中意？早啲起身，跑完之後可以喺度休息。係你中。